係，我係梁智聰。咁今次咧會喺卡夫卡的女人們裏邊咧，我會飾演卡夫卡啦。咁另外喺蝶戀花裏邊咧會飾演康熙嘅。咁今次呢兩個戲有咩同平時排練有咩唔同咧？今次真係完全一個字都冇講過，連 VO 都冇。二就係今次覺得個排練嘅過程係快嘅。好可能係因為啱啱我哋最近期有一個演出十方一念咧，咁都有好多對手咧都係喺上個演出裏邊咧都會接觸開啊，同埋一齊排練過。咁所以好多大家所 jam 嘅嘢啊，又或者大家想做嘅嘢啊，都好快 connect 到。咁所以咧就嗰個排練好快脆，我覺得某程度上。咁同埋喺尤其是喺卡夫卡的女人們裏邊啦，咁基本上幾個女人們咧就係圍住卡夫卡去做翻佢一啲可能佢哋嘅事啦、佢哋嘅感覺啦嘅嘢啦。嗰度雖然短短地，但係嗰個轉接位啊，又或者每一個女人對同卡夫卡嘅關係裏邊咧，好快大家都 sense 到大家想表達啲乜嘢咁樣啦。咁另外就係呢兩個戲嘅風格啦，呢兩個戲嘅風格咧，我覺得特別嘅，特別在於其實導演成日都有講㗎，佢排戲嘅時候咧都會覺得排戲係排緊一幅畫緊一幅圖畫咁樣嘅。咁今次咧更加個感覺係唔單止係一幅圖畫，我覺得似連環圖嘅。咁嗰個連環圖係好似武功秘笈咁樣㗎，佢好多公仔喺裏邊嘅。咁但係咧又會有啲咁多文字咧去描述嗰個武功係呸咁樣嗰個，即係你睇個形狀少少嘅文字，即刻知道嗰個武功係點樣使出嚟，就好似你一路揭緊本武功秘笈咁咧，你就學識咗嗰個犀利嘅武功咁樣。咁今次嗰個演出就係睇完之後你就會知道咗原來演員係咁樣睇呢個故仔，導演原來係睇呢個咁嘅故仔咁樣。咁所以我會覺得今次嗰個成個演出排練或者成個演出嘅氛圍都好似一個連環圖咁樣咯。咁另外就係點樣今次點解會咁新視野啦？我覺得其實照字面解新視野就係你睇一啲你以前未睇過嘅嘢。咁我唔可以話今次完全冇人試過咁樣做喎，唔係。咁但係係我哋演員自己本身去點睇嗰個製作啦。咁二嚟咧就係我會覺得係觀眾，我哋成日話觀眾都好被動咁去接收，咁亦都成日話觀眾要積極啲去睇戲嘅時候，佢要諗嘢。但係今次我覺得唔單止係諗嘢咁簡單，佢係要感受個戲。二嚟就係有一啲韻味俾留到俾觀眾，我相信係。咁嗰個韻味唔係俾你去沉溺喺裏邊，而係呢個韻味係令到你想去知道更加多嗰個角色，又或者嗰個古仔想表達嘅嘢，甚至乎了解嗰個人物佢究竟係點樣嘅一個人。嗰種韻味，我覺得係今次好強烈嘅一個帶俾觀眾嘅一個感受，或者大家需要去再去鑽入去多啲嘅世界裏邊。多謝。